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呢個位即係咧之前裝修之前就冇水嘅，呢個冇水漬嘅。咁但係裝修咗之後咧，你感覺呢度有啲水痕啦，即係有啲水漬。係啦，呢度咁呢度係即係水管入邊嘅廁所，係啦個鎖匙。OK，好得明白。除咗呢度仲有冇其他位置？主要係呢度。OK，好嗱，我入去洗手間望一望啊。冇人噶嘛？冇。啊，你開住水係？想試一試嘅。OK，好。開燈先，好唔好？係足夠嘅光線。好嗱，先拍翻片，免得我一陣棘到你呢位。即係啱啱未有人住嘅。未住嘅。得。好。但係裝修咗幾耐到啊？啱啱裝修好。我嘅意思係師傅幾時交貨俾你？1個禮拜前啊，定係？你講水管嗰度？咩？依間屋俾你咧？幾時交翻俾你？即係做完佢話。1個禮拜前。1個禮拜前，跟住咧有1個禮拜前交咗俾你之後啊，你有冇嚟過用過啲水啊？各樣咁樣熱水有冇用過啊？之類。啱啱用咯，就啱啱先用。啱啱先用過，即係之前已經有嗰陣時，未用之前已經有啦。未用之前就唔發覺，因為嗰度咧嗰時咧啲嘢咧擺住喺度咧，啲雜物遮住咗唔覺啊。咁咧啱啱佢交屋之後咧，就即係拎你啲嘢啦，清潔咗啦，咁啊發覺以為有啲水漬喎咁樣咯。哦，跟住呢度係師傅鑿開定係咩？師傅鑿開嘅。師傅鑿開，咁啊，但係佢就睇唔到啲咩。係啦。OK， 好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